大家好，呢度呢就係我台山嘅蝦場，工人呢已經做完餵咗第一陣蝦，就另外而家嘅檢測工具。咁樣睇呢，你而家見到有帆布遮住嘅，都係我哋啲塘仲養緊蝦嘅。咁如果你遠望有啲呢係未有帆布嗰啲，就啱啱出現蝦㗎啦。呢度而家見到嘅呢度都係再去後邊散見到嘅地方，圍下面呢成個山嘅，都係我哋公司範圍之內。四面睇下，呢度後邊係咪好似好普通咁啊？但係其實你再睇下咧，遠到呢個貨倉，去到呢一排屋嘅地方，都係我哋公司範圍。我哋喺另外一個角度去睇。呢度係咪有排屋啊？去到都係我哋公司範圍。呢間屋仔係我哋公司啲同事住嘅。去到呢度，呢間屋仔都係我哋公司同事住嘅。即係簡單講，你見到嘅地方呢，都係我哋公司範圍。能夠喺呢個寧靜嘅地方居住，又可以做自己嘅事業，由燦爛歸於平淡，做一個商人變為一個養蝦戶，我感覺係非常開心嘅。大家再睇下，我就係你住喺呢個屋仔嘅樓上，大家係咪好羨慕呢？